去到新加坡，當地人都一定會知道嘅印度廟，佢建於1855年，係新加坡最古老嘅印度教寺廟之一。呢座寺廟主要供奉嘅神係象徵力量同守護嘅加利女神，佢就係位於小印度嘅維拉馬卡利亞曼廟。今集就由戴安娜帶我哋感受一下印度廟嘅傳統文化。今日係5月26號2026年，咁樣咧，我哋就嚟到小印度啦，其中一間印度嘅寺廟啦，佢主要嗰個主神咧就係加利女神嚟嘅。咁側邊咧會有濕婆神啦，同埋側邊咧會有多加女神啦。咁好多印度神都係喺入邊嘅。咁我每一個月咧，由上一年2025年嘅11月開始咧，我就每一個月咧都會嚟新加坡嘅小印度呢一間寺廟。咁我之前去過另外一間嘅，係啦，咁嗰間即係個地方叫普通帕舍，但係普通帕舍嗰間咧女神都有加持我嘅，但係我後嚟揾咗呢一間之後咧，呢一間咧嗰個能量係勁超級強嘅，而且佢係可以每一次我嚟到嘅時候，呢度嘅師傅佢一做拜神一念經，女神加利女神其他女神都會落嚟加持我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就愛上咗嚟呢間寺廟度拜神，咁每次咧我都會捐錢啦，係啦，咁但係我捐錢咧，我就係我唔係做即係淨係捐俾寺廟咯，我主要係因為我自己都係師傅啦，咁我亦見到佢哋個個都係好用心去念經啦、拜神啦，咁我都係學習之中，咁其中咧，咁我就覺得咧，所有嘅印度人咧都係能夠有緣分喺寺廟度做嘢咧，係好難得嘅。所以咧，我每次嚟咧，我都會捐錢咧俾所有喺寺廟做嘢嘅人，即係每人希望佢哋開心，我有個 gift 俾佢哋。咁因為咧之前咧，我係即係拜多加女神廟嘅時候，有見到嘅工作人員咧，佢哋10幾個咧，我就每個俾 cash 佢哋，即係等同於我哋中式嘅叫共真咁樣嘅形式去做一個變現。咁每次我有啲善信咧知我嚟咧，佢哋已經係會俾咗錢我，咁我會捐俾呢個寺廟。咁以前咧，我收到呢啲錢咧，我會喺自己神壇供花啦，係啦，我會幫佢哋供花啦，或者係即係做神壇，即係買生果啊嗰啲，我都係會即係for自己神壇用啦。但係自從我嚟咗呢度之後咧，我就覺得呢度都幫咗我好多，因為個 energy 好好啊。咁我亦都可以受到好多 energy， 然後我再翻香港亦都幫好多人咁樣。咁亦都咁講咧，就係好多人會問你又多加媽媽，咁唔係你應該要去印度嘅咩？咁樣，咁我可以透露俾大家知，即係印度咧，暫時呢個緣分咧要遲一啲先，因為我而家最快嘅嗰個緣分咧就喺新加坡呢度，係啦。咁點解會咁樣咧？係因為我有啲善信佢哋以往喺新加坡做生意啦，佢哋喺度打工啦，跟住佢哋介紹好多新加坡嘅人啦，同埋或者馬來西亞嘅人啦，即係善信啦，都會過嚟我神壇度問事咁樣嘅。咁我變咗咧，我有個緣分咧，我可以嚟到新加坡咧，咁我就幫呢度嘅善信啦咁樣。咁而家呢邊咧就未有神壇住嘅，咁但係咧，即係希望可以將來唔知個發展個緣分係點樣，但係而家呢一刻咧就係我會係喺呢度幫咗而家善信先。咁點解有啲人咧會咁樣話，即係話唔係喺印度咁樣嘅？咁其實我想講係，我根本上每一日嘅工作都係非常之繁忙啦。即係如果咧我要有咁閒情嘅日子咧，去印度咧係非常之開心嘅，因為你起碼要去2個星期。然後你好似閉關咁樣去打坐做呢啲嘢，但係暫時真係唔好意思，我而家係要幫善信做好多嘅嘢，我根本都冇空閒嘅時間，唔好講話去咁樣2個禮拜去做一個即係閉關修煉或者乜嘢，我連喺香港即係可能我擺多2-3日嘅時間修煉都可能有啲困難，因為
不停密集式咁樣善信會揾你。有時啲善信會揾你買樓啊，或者成日你都要即刻幫佢睇究竟層樓啱定唔啱。咁呢啲都係我每一日應該要即刻要處理嘅嘢，都會忙碌咯。咁而家嘅緣分就係要先幫咗啲善信先，咁我自己嘅嘢就再其後再慢慢安排咯。呢個印度廟咧，之前咧好似見到網上睇咧係開好夜6點幾喎，但係我哋今日嚟嗰個儀式係咪特別啲嘅咧？係啦，咁佢呢度咧點解我會今日星期二下晝嚟呢個印度廟嗰度咧？就係每逢星期二咧2:45咧，佢就會開始做多加媽媽嘅沖涼嘅拜神嘅。係啦，咁所有印度神咧，佢哋供奉啦，佢哋尊敬啦，都係一定要通過嗰個拜神啊，係沖涼嘅儀式啊，即係我哋簡單啲講係沖涼咁樣咯。而家我哋差唔多時間就要過去噶啦，係啊，我哋過咗去先。一個寺廟裏邊咧，任何一個位置啦，嗰個 energy 都係好好嘅。咁所以咧，好多印度人咧，你會見到咧，佢哋一行入寺廟嘅時候咧，佢哋會好中意烏低身，係啦。咁佢哋會好中意咧，就係行上嚟呢度嘅時候咧，呢一級咧，佢哋係要攬過去嘅，就唔會掂嘅。但係佢哋會掂一掂呢度，然後掂一掂心口，掂一掂額頭，代表係一個尊敬女神、尊敬寺廟嘅其中嘅一個環節咁樣咯。介紹埋呢度先啦，咁中間呢個係加利女神啦，旁邊呢個咧就係象神啦，係啦，咁其實咧而家所有人咧都係會準備緊呢個高德媽媽嘅大拜神嘅。一般嚟講咧，啲供品咧就會有青檸啦，係啦，咁同埋呢啲花串咧，全部都係要嚟供多加媽媽。花係最緊要，平時我哋都會有供花，但係我就冇做到呢啲花串嘅。咁我通常都係用摘花嘅方式啊，其實都係一樣對媽媽。我香港嘅神有少少唔一樣啦，同呢度即係一個完全好正宗舊式嘅女神嘅布扎。咁我其實咧而家咧都係會咁樣成盤嘅玫瑰花啦，咁樣係供奉媽媽嘅，喺香港嗰邊都係咁樣照拜神。嗱，呢個咧就係蜜糖，蜜糖都係其中一個我哋要嚟供神嘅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元素啦。媽媽係都要用蜜糖嚟沖涼啊咁樣嘅。呢盤奶咧，成盤奶咧都係要嚟幫女神做供奉嘅，係啦。呢度有黃薑粉，唔同嘅黃薑粉，有我哋所講嘅公公啦，公公咧都係其中一個聖物咧，係要嚟供奉嘅。Hello，nice to meet you，nice to meet you。呢度每一個禮拜二咧就係會呢個多加女神啦，跟住然後細個少少嘅呢個女神咧就係要嚟做嗰個供奉拜祭嗰個儀式，做沖涼嗰個儀式咁樣嘅。呢個師傅咧就係長期幫我做上多加女神啊、加利女神，佢所有女神咧，佢一念經咧，咁女神就會落嚟我加持我咁樣嘅，係啦，每一次都係咁，每次都冇甩拖嘅，佢哋個個都好開心嘅，因為每次我即係上咗媽媽身嘅媽媽上嚟嘅時候，個個都知道咧多加女神嚟咗咧，呢度所有人咧係好開心，好開心。呢個年紀大少少呢個咧係澳洲人嚟嘅，佢係嚟做義工嘅。咁其中咧呢度亦都有一個另外嘅神像係加利女神係喺呢度。咁每次另外一個加利女神嘅師傅咧，有時我嚟到咧，佢見到我咧，佢都會叫我埋嚟加利女神呢邊咧，佢念加利女神經文咧，加利女神一樣會照落嚟嘅。咁喺大拜神嘅過程入邊咧，我係會完全所有師傅念經咧，唔同嘅女神咧都會落嚟同一時間喺度切磋咁轉咁樣去加持我啦。咁所有動作咧都係要嚟增強我嘅功力啦，希望大家可以返到去香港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幫助更加多嘅善信咁樣嘅。咦，好似開始咯！係啊，佢哋會播唔同嘅音樂嘅，係啦，佢哋會有另外多加女神嘅音樂啦、加利女神嘅音樂啦，佢哋專登去當加持我嘅時候咧，佢哋會專登播一啲好專係for女神嘅音樂俾我嘅，佢哋非常之好嘅，係啊。
好多時候咧，我哋咧佢拜完神之後咧，個師傅咧就會攞埋啲火啊，同埋呢啲公共啊，就點落我哋個頭嗰度嘅。咁樣咧，男人咧佢會或者小朋友咧，佢會直接幫佢哋點嘅。咁但係女人咧，佢就唔會幫我哋點啊。咁佢就會放喺我哋嘅手上邊咁樣啦。咁喺呢度咧會有啲紅色嘅，我哋所講嘅就係聖粉啦，係佢哋嘅公共，即係點響我額頭嘅中心印堂呢個位嗰度嘅。有時譬如如果我有時嚟拜神咧，夜晚係會出去食飯嘅話咧，唔方便洗甩呢一個聖粉嘅話咧，咁好多時咧，我哋就會點樣咧，就會將佢放咗喺個牆嗰度。你會見到牆嗰度咧，好多人咧都會，如果用唔晒嘅公共咧，佢哋就會放喺呢度咁樣嘅。咁有啲人咧，可能或者完咗啦，咁佢哋完咗嗰個成個拜神啦，或者遲咗嚟啦，佢哋都會喺呢度咧攞呢個嘅聖粉咧，就去放喺個頭嗰度，都係一樣有嗰個好最高嘅能量嘅。咁有啲人咧就唔會放喺呢度嘅，佢哋話吸收得最好咧就係呢條頸嗰度嘅，所以有啲人咧佢哋就會敷喺條頸嗰度嘅，係啦。呢個我因為見到每次嚟咧，佢哋做唔同嘅嘢好特別咧，我都會走去問下佢哋啊，究竟點解啊咁樣。咁佢哋就話佢哋會認為咧，放喺喉嚨啊呢啲位啊，或者呢啲位啊，就會吸收得更加好，同埋吸收得更加快咯。咁灰色衫嗰個咧就係呢度嘅，即係比較重要嘅，我哋可以講叫經理咁樣嘅角色咯，係啦。呢個澳洲人咧就非常之好啊！佢每一次咧就每一次我走嘅時候咧，佢就會俾支玫瑰水我。係啦，或者係俾貢過多家媽媽嘅髮水我。咁其實神壇我自己都有做嘅，係啦。咁佢哋做嘅呢啲咧，咁我就會攞翻去香港咧，就放我自己神壇抹我神壇啦，我自己沖涼啦咁樣嘅。咁有時有啲善信咧真係需要，我都會俾佢。Thank you very much。嗱，就係咁啦。佢哋每一次咧就係一做完咧，佢哋就會俾呢支玫瑰水我，係非常之香嘅呢支玫瑰水。咁其實坊間係買到嘅呢支水，咁但係咧，我哋永遠供過神嘅所有嘅物品咧，都係好有能量啦。咁有時有啲人咧嚟到神壇咧，如果係有曾經俾邪靈侵佔過，或者去過好陰嘅地方咧，如果我有喺神壇，我都會俾呢隻水佢嘅，係啦，就或者係我自己加持嘅法水，都係一樣咁有用嘅，係啦，睇我得唔得閒做咯，即係有時係唔得閒嘅話，我就即刻攞佢哋嘅幫下手咁樣。呢個係一個另外嘅一個我哋做好似招財啊、求神啊，係另外一個祝福嘅我哋所講嘅法事啊。中間你見佢嗰個盤咧係要嚟燒嘢嘅，但係我燒嗰個咧只會係咁細個，同埋大家都知我嗰個神壇咧暫時都未可以燒到冚冚聲嘅。咁我係用其他女神話俾我聽嘅方法去做其他法事嘅，咁其實都一樣嘅，係冇問題嘅。但係呢個係佢哋最傳統嘅其中一個嘅法事咯。跟住呢一 part 沖完涼，下一 part 我哋應該做咩？係嗱，做咗第二 part 嘅，咁而家第一 part 咧就係做咗嗰個我哋所講嘅即係清潔先啦。咁其實我唔知大家識唔識睇，即係譬如我見到女神嘅話咧，直情係成個陣仗係一沖完之後，我淨係覺得佢係喺度笑，即係好開心咁樣啦。咁而家我哋完咗咧，咁我哋而家就翻緊酒店。點啊，阿喵有咩想問我啊？哇！今日嗰啲儀式實在太犀利啦，人都好多。今日人係特別多嘅。點解咁講呢？因為平時呢，我嚟呢，其實係比而家係少咗，睇下先，少5/6㗎，係啊，有少咁多啊，係啊，即係平時呢，係佢哋坐大街磚3行度啦，今日係坐滿晒啊，唔知點解喎。我嚟咗咁多次，即係我由舊年12月開始。係啦，就開始嚟呢間廟嘅。11月係去第二間廟，咁12月開始就嚟呢間廟呢，就每一次都唔算好多人。咁因為11月、12月，尤其是12月呢，係整個月呢度都落雨嘅。咁每次嚟都係落雨呢，所以就好少人。咁呢個係正常啦。但係今日呢，就唔知點解係特別咁多人嘅。係啦，呢個就係今日嘅一個好特別。其中即係人係特別多啦，咁樣咁同埋佢哋都真係每次都係好 nice。佢哋啲印度人呢，其實以前我就
唔知道點解即係要紋身啊咁即係紋身咧真係好緊要嘅，因為係佢哋係會走過嚟係會個個都會問你啊點解會有啊或者係點樣啊，佢哋會對你呢個佢會知道你係認識呢啲神像咧，跟住佢哋就會過嚟問你啊點解啊咁樣。如果唔係咧，佢哋就會當你係一個好普通嘅中國人一個遊客咁樣咯。係啦係啦。不過而家呢度寺廟都已經係所有人都大部分認識我啦，係啦。因為你特別啲。係啊，因為係中國人啦，跟住然後又即係每次我嚟到啦，師傅一念經，女神就會即刻會落嚟㗎。係啦係啦，就係咁樣。先都見到你個大神相喺你隔離。係啦，咁其實咧第一次即係講緊佢即係用牛奶啊，即係沖身嘅時候咧，女神嗰次咧係多加媽媽落嚟第一次嘅，跟住有第二次咧嗰個係加利女神嚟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哋係播咗加利女神嘅音樂啊。佢哋每次都係咁樣㗎，每次佢就知道係加利女神同埋多加媽媽會落嚟咁樣，係啦。咁佢哋會分別會有時佢哋會播咗加利女神嘅音樂先啦，有時會係多加女神先。咁其實點樣去分辨呢？有時係你會見我打個地下打得好大力嗰個呢。咁同埋今日呢，係再有另外嘅一個動作呢，就係我會打腳啊。係啦，咁打腳嗰個呢，就係加利女神係落嚟打腳嘅，因為嗰個能量係特別唔一樣，再會強勁好多。因為有時我哋遇到啲善信呢，佢哋有啲即係可能靈氣啊，或者係一啲妖魔鬼怪啊，咁我哋就會用上加利女神嘅一啲法術咁樣去做法水啊，俾善信啊，即係做其他唔同嘅法事啊，就會用加利女神咁樣咯。咁嗱跟住佢我哋講叫第二 part 啦。咁其實第二 part 咧都係第一 part， 即係其實係整個拜神嘅所有嘅係啦。咁因為咧落咗咁多牛奶啦，落咗咁多黃薑粉啦，咁成個神像咧都係好即係全部都係啲牛奶啊、黃薑粉啊黏住晒成個神像。咁佢哋要首先全部洗乾淨晒先嘅，用清水全部洗乾淨晒，咁沖晒女神嘅身好乾淨啦。咁咩叫第二 part 呢？就係佢要裝身嘅，係啦，裝身就係即係擺翻啲花啊，抹乾淨塊面啊，抹乾佢啊，咁即係我哋叫着衫嘅儀式啊。咁所以你會見到有好多時咧，印度神咧，佢哋會幫佢做好多服裝嘅，係啦，啲服裝係非常非常之多嘅。我見嗰啲花咧，係咪嗰啲善信係供上去嘅咧？都係所有花啊，都係我哋即係我哋做供神啊、供奉啊，佢哋就會一個價錢咁樣就係買花咁樣啦，即係少少錢，可能2蚊5蚊啊咁樣就會買花咁就供神啊咁樣，係啦。咁同埋咧就係即係我咧就主要因為有時我捐獻我係一嚿錢咁樣捐獻咯，係啦，我就直情係成個 puja， 即係成個拜神。係我儀式係捐獻，有時我會做修葺寺廟啊，你想掂都得嘅，你係即係你話俾佢聽啊，我想捐獻做啲乜嘢嘢，咁佢哋點樣都會問你一個 topic 咁樣嘅，係啦，即係你個捐獻係做建廟啊，或者係啦修葺啊，係啊，或者係供花啊、供奶啊、供蜜糖啊、供乳酪啊咁樣，咁你都可以係一嚿錢咁樣供嘅，因為咧其實佢哋嚟咧好多時佢哋可能每一日佢哋都會嚟拜神，咁佢哋就會譬如買盒奶啊，即係喺嗰度即刻買盒奶就即刻供奶咁樣咯。咁平時咧佢哋供奶咧就係佢哋買咗之後咧就咁成盒奶擺咗喺多加媽媽神像嘅側邊嗰張台嗰度嘅，係啦，一路擺咗喺嗰度由得佢打開咗咁樣，咁就供媽媽。咁但係今日就唔同嘅，你買咗奶咧，你就要倒落嗰個桶嗰度。係啊，我見到個係啦，咁佢就會念經，就會一路倒落去咁樣咯。係咁。儀式我都見到你係非常辛苦，出晒汗，個額頭今次好似仲腫咗添喎。因為頭先咧，我擺咗支水喺側邊，因為我知道我自己會喐啦。咁就咁樣嘅，因為我其實已經擺咗喺右手邊。咁我擺咗喺右手邊咧，根本咧就我唔知道原來。我唔知點樣揈到嘅時候咧，我直情係
即係冚咗落去支水嗰度。所以其實做師傅都唔簡單，好辛苦。所以我就係點解會再捐另外嘅一嚿錢，比起嗰度嘅所有嘅做嘢嘅人啦，所有嘅師傅啦咁樣咯，係啦。佢哋其實都一樣同你一樣辛苦，佢哋係嗱咁樣嘅，其實咧我係知道咧，佢哋每個人咧當然啦，每個人都有個故事啦，我哋每個人都有個故事啦。咁大部分咧喺印度寺廟嘅人啦，咁我哋頭先同我握手，我話嗰個即係好似係一個經理咁樣形式嗰個男士咧，咁其實咧佢都大約有同我講佢嘅經歷咁樣嘅，即係佢就係話有即係佢有啲唔開心嘅嘢，咁佢就嚟到呢個寺廟咁樣，咁佢就同媽媽講佢自己咩事咁樣啦，咁佢話後嚟媽媽幫咗佢，跟住佢係放下晒佢自己嘅工作，就嚟到呢個寺廟度做嘢咁樣嘅，即係你諗下係嗰種力量係幾大，佢哋所有人都係咁啊，係經歷一件事，跟住發覺係好神奇發生，媽媽幫咗佢，係啦，加利女神幫咗佢，佢哋就一直係過嚟呢個寺廟嗰度呢，就幫手做工作咁樣咯。係啊，佢哋即係好多都係全職㗎，係啊，咁亦都有我喺小印度請神像嗰個鋪頭嗰個老闆啦，佢就直情都係又捐錢啦，又出心出力啦，都係逢禮拜五佢會過嚟呢邊派飯嘅，佢太太會會過去寺廟嗰度幫手煮餸啊。係啦，煮完之後又會派飯，佢哋每日都有派飯嘅呢個動作。頭先係派嘢飲啦，派 coffee 啦，係啊，同埋都有派嘢食嘅。係啦，咁啲人係免費攞啊，全部都係啊。咁你都係可以捐，即係嘢食啊，係啊，都係得嘅。係咧，係啊。啲睇完嘅觀眾覺得都好特別嘅話，可以過去參觀下。係可以嘅，咁我可以放個地址啊，係啦，個廟嘅名啊喺下邊啦，咁你哋可以自己過嚟新加坡就即係如果你哋去旅行啦，你哋又想睇下咁樣嘅，即係如果你哋又未有緣分去到印度嘅話呢，咁就可以先嚟新加坡，即係如果嚟旅行呢，可以嚟睇下呢個寺廟，因為佢呢度呢，係呢間寺廟呢先至俾人哋咁開 open 去影嘢，係其實我同你講啦，同印度神有緣分，仲要入到廟，係一樣好幸福嘅事，因為佢真係個 powerful 嗰種力量係非常之大嘅。希望各位觀眾都中意。係咯，我哋翻到酒店啦，咁你哋就希望你哋一路順風翻香港啊，係啊，我哋香港見，我哋香港見，拜拜，拜拜。ஒரு மணியிலே பேச்சியாகி அதன் அங்கமாக இப்பொழுது நமது ஆலயத்தில் எடுத்து